大家好，又係我 Kiki 啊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咗中山火炬開發區呢一邊，帶大家嚟睇下呢個榮富明珠1號呢一個高端住宅。咁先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個交通方便。咁我哋呢一個項目啊，對面就有我哋呢個明珠廣場啦。咁過去嘅話，步行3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嗰邊嘅話就可以滿足翻大家嘅一個日常娛樂休閒嘅一個需求。然之後5分鐘啊，就可以去到呢個火炬開發區嘅人民醫院啦。咁平時有咩頭暈身慶㗎，亦都係可以喺嗰邊去解決到嘅。咁去翻我哋嘅市中心，亦都係只需要10零分鐘嘅時間就 OK 啦。咁商業配套嘅話，啱先就同大家講過有呢一個明珠廣場啦。咁揸車嘅話，去翻遠少少嘅，仲有呢個太陽城廣場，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啦，亦都係滿足到大家嘅一個日常需求嘅。咁接落嚟嘅話，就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一個項目嘅基本信息啦。咁我哋項目自帶就有一個幼兒園啦。咁到時候我哋呢邊嘅業主小朋友嘅話，亦都係可以直接入讀翻我哋呢一個幼兒園啦。咁而且項目自身配套就有呢個跑道啦、泳池啦，以及係呢個草坪俾到大家嘅。咁啱先我哋呢個航客亦都展示到俾大家睇啦。我哋呢一個小區嘅綠化率啊，以及我哋呢個衛生啊，都係非常之在線嘅。咁而家我哋賣緊嘅就係6棟嘅單位啦，有我哋116方啦、136方以及係142方嘅一個4房。咁之後嚟就跟住 Kiki 嘅鏡頭睇翻晒我哋成個項目先。我哋就上到嚟我哋嘅18樓啦，咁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先。先睇你下我哋呢個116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啦，亦都係贈送1半面積俾到大家嘅。對翻出去嘅係我哋一個露台位置。咁跟翻住我哋嘅鏡頭入嚟我哋嘅廳睇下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主廳位置啦，咁佢嘅一個開間都係做到成3.5米嘅一個大開間，大家可以感受翻。然之後呢邊嘅話就係，亦都係我哋呢一個露台位置啦，非常之開闊、非常之開揚嘅一個陽台。咁我哋再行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餐廳先，睇下我哋嘅一個廚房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台位置啦，到時候嘅話我哋嘅飯台就係 set 喺呢一邊嘅，咁 set 一張6到8人台係完全冇問題噶啦。然後嘅話呢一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咁我哋嘅抽油煙機啊、爐灶啊，亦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驚油煙重嘅，亦都係到時候可以安裝翻一個趟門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佢係一個雙露台嘅戶型啦，咁呢一邊嘅話亦都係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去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。OK， 咁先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。哇，空間都係好大嘅喎。嗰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盆位置，然後呢邊嘅話就係馬桶位置啦。再入嚟嘅就係呢個淋浴空間啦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去睇下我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，非常之方正噶。咁到時候床嘅話就係擺喺呢一邊，擺一張1.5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朝向都係朝翻我哋嘅南向啦。跟住嗰邊嘅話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啦。咁呢一個房間嘅話，相對面積嘅話就細翻啲啦，亦都係可以利用呢個房間做翻一個書房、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下第3個房先。嗱，呢一個房間同樣都係朝翻我哋嘅南向嘅，咁亦都係可以做翻個長輩房都係 OK 嘅。咁再去睇下我哋最後一個房間，我哋嘅主人房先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好大啊，咁佢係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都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到時候嘅話，我哋衣櫃位置可以 set 喺呢一邊。OK， 咁對翻入去嘅，同樣亦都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衛浴啦。都係好闊落嘅喎，而且呢個淋浴空間都係非常之好闊落嘅，咁亦都係有配有呢個明窗俾到大家，保證翻佢嘅一個通風效果。咁我哋呢個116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接落嚟嘅話，帶大家去睇埋我哋呢個137方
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呢個就係我哋137方4房2廳3衛，而且係帶3個露台嘅一個戶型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啦，同樣都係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嘅。咁對翻出嚟嘅仲有一個露台位置，亦都係可以見翻晒我哋呢個景觀啦，大家可以感受下。OK， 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廳先，先睇下我哋嘅廚房位置。咁呢一邊嘅話，亦都係我哋一個飯廳位置啦，擺一個6到8人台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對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 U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同樣我哋呢個抽油煙機啊、爐灶啊呢啲全部都係膠標嚟嘅。咁睇下另外一邊我哋呢個大客廳先，大家可以感受翻啊，真係超大啊！咁到時候嘅話，我哋嘅梳化可以 set 喺呢一邊啦，然之後嘅話電視機就 set 喺嗰一邊。咁一家人喺度睇電視都係非常之放鬆嘅。哇！然之後出翻嚟就係我哋呢個超大嘅露台啦，大家可以感受翻啊，即係喺度打羽毛球都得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嘅一個位置。咁我哋去翻另外一邊睇下我哋嘅休息間先。先睇下我哋呢個客位啊，咁亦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浴嘅。咁嗰邊嘅話就係我哋洗手盆嘅位置啦、馬桶位置以及我哋呢邊嘅淋浴空間。OK， 先睇下我哋行翻出去，先睇下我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第一個房間啦。咁佢連接出去嘅亦都係啱先我哋見到嘅嗰個露台位置啦。咁佢擺一張1.5米嘅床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睇下我哋第二個房間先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啦，都係非常之方正嘅，但係面積嘅話唔算話特別大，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利用呢個房做翻一個書房、多功能房都 OK。好，睇下第三個房先。第三個房嘅話，佢係一個套間嚟嘅，係呢邊就係我哋休息嘅地方啦。咁佢擺一張1.8米嘅床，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咁朝向嘅話，同樣都係朝翻我哋嘅南向啦。好啦，再睇埋我哋第四個房間。咁呢一個嘅話，亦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帶有一個乾濕分離嘅衛浴俾到大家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休息間啦。咁相對於啱先嗰個套間嘅話，呢個面積係細翻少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136方4房2廳3衛3個露台嘅呢個戶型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接落嚟嘅話，帶大家睇埋我哋147方4房2廳3衛嘅一個戶型。嗱，咁呢一個就係我哋142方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。咁跟住 Kiki 又嚟睇下先。哇！呢個餐客一體嘅設計真係大得離譜喎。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廚房位置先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餐台嘅位置啦。咁佢擺一張6到8人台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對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我哋嘅爐灶啊、抽油煙機啊都係膠標嚟嘅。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冰箱嘅預留位置啦。而且呢一大塊嘅採光面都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去翻主廳睇下先。嗱，咁呢一邊就係我哋呢個主廳位置啦。咁佢嘅一個開間都係做到成4.5米嘅，非常之闊落啊。咁對翻出嚟嘅，同樣亦都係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啦。咁呢個露台嘅話，同樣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喎，大家可以感受翻啦。你睇下係咪好大 ？OK， 咁我哋去翻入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間先。哇，真係好大啊呢個廳。嗱，先睇下我哋呢個衛浴，我哋呢個客位同樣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浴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淋浴空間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嗰邊第一個房間。咁呢一邊嘅房間嘅話，佢同樣都係連接翻我哋出邊嘅露台位置啦。咁佢 set 一張1.8米嘅床都係完全冇壓力嘅。然之後呢一邊嘅話就係可以擺我哋嘅衣櫃位置啦。咁我哋再睇下第二個房間先。嗱，睇下我哋呢個陽光房真係超正啊！咁呢一個房間嘅面積相對就細翻少少啦，可以利用呢個房做翻一個書房、多功能房都 OK。好，睇下第三個房先。哇！呢個嘅採光更加之正，擺一張1.5米嘅床都係 OK 嘅。好啦，睇下我哋最後一個房，我哋嘅主人房先。
嗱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佢朝向都係朝翻我哋嘅南向啦，然之後望翻落去嘅話，都係成個小區景觀園林嘅一個位置，咁佢 set 一張1.8米嘅床，完全都係 OK 嘅。然後呢一邊嘅話就可以擺我哋嘅衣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142方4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就帶大家睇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行翻落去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。OK， 咁今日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，同大家總結翻啦。咁啱先睇嘅就有我哋116方、137方，仲有142方，全部都係4房單位，而且係2梯3伙嘅。咁同大家總結翻先，咁我哋呢一個小區嘅話，屬於一個高端住宅啦。咁佢嘅一個容積率係低至於2.5嘅。咁佢嘅一個樓間距啊，最窄係50米，咁最闊嘅一個樓間距係去到130米嘅。所以佢嘅一個住起身嘅話就非常之舒適啦。咁呢一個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項目嘅基本情況。咁而家嘅話賣緊嘅就係我哋6棟嘅單位啦，均價嘅話就係賣3蚊一個方，大精裝修俾到大家嘅。OK， 咁今期我哋嘅視頻嘅話就接近尾聲啦。咁如果你亦都係想喺中山片區接近我哋市中心、石岐中心嘅呢個位置揾一套高端住宅嘅朋友仔，亦都係可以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，或者係直接 WhatsApp 翻 Kiki 帶大家嚟到食得樓。OK，咁今期我哋就差唔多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